多謝咁多位老師啦、校長啦、副校長、主任，你哋嚟臨呢一個場地，同我哋一齊上 SDG 數字人計劃嘅老師培訓工作坊。除咗學校嘅老師之外咧，其實我哋今日咧仲有一班學生喺度嘅，就係我哋 IIT 嘅學生。咁佢哋咧除咗同我哋一齊上呢個 workshop 之外咧，嚟緊都會係我哋嘅助教之一嚟嘅喎。咁如果學校嚟緊都有興趣去做一啲校內嘅 SDG 數字人咧，晏少少我哋會同大家分享下有啲咩方法去參加。咁再次多謝啦HKIT 啦，咁借出個場地，咁有 Vicky Sir 啦，一陣間咧佢都會係啦 Vicky Sir 係啦，一陣佢稍後咧都會同我哋做少少分享嘅。呢個場地好靚啊，我哋有好多學生嘅作品喺度，其實我都忍唔住咧想聽 Vicky Sir 講下，究竟學生喺呢個場地平時會做啲乜啦，有啲咩玩啊？咁第二部分咧，其實仲有 Index Academy 嘅 Becky 啦，同埋佢嘅團隊咧手把手教我哋點樣製作一個同 SDG 相關嘅數字人。不過咧喺所有環節開始之前咧，我想請各位老師、校長、副校長同埋同學仔咧，我哋可唔可以一齊嚟台前咧影一張大合照？今日呢個場真係好靚，我自己都好中意。可唔可以邀請大家去台前啊？唔該晒。好，我哋可能企多一排嘅，埋多少少嘅，係啦。呢邊咧可能都要入多少少，或者有啲前面過一過嚟，係啦，因為我哋去影唔到太闊啊。係啊，同學可唔可以都前少少，或者企埋少少？嗱，我哋側身少少好嘛？一係側身攝一攝膊頭，係啊，側身攝一攝。好，大家一齊望呢個相機，準備好就好。呢部嚟。3、2、1，好，嚟多張啊！3、2、1，好，再嚟多張3、1。好，跟住呢部橙色電話。3、2、1。好，跟住呢部。我呢部先。好，準備3。咁啊歡迎大家啦，即係各位老師啊、校長啊、副校長啊、主任啊，咁來臨我哋呢個HKIT 嘅元宇宙創新中心啦。咁亦都多謝我自己同學仔即係想去參與呢個項目啦。咁首先都簡單介紹下啦，我哋有個片段就話翻俾你聽，我哋個中心嘅成立咧，嗰個基本嘅背景啊，或者我哋想做到啲乜嘢啦。咁我哋去一去片先啦。職業訓練局係香港最具規模嘅職業專才教育機構，喺業界嘅鼎力支持下，香港資訊科技學院每年培訓1000多名新世代 IT 專才。我哋亦喺產學合作方面處於領先地位，包括利用嶄新電腦圖像同埋虛擬實境技術，由公共交通模擬駕駛系統應用到文化遺產保育，一直引領多個業界合作項目。
我哋期望建立一個生態系統，凝聚業界合作夥伴、教師同埋學生，為現實生活嘅各種問題制定實用同埋創新嘅解決方案，為用戶提供優質嘅沉浸式體驗。新成立嘅元宇宙創新中心旨在培育元宇宙技術嘅專業人才，提供整合技術同埋創新平台，創造更優良嘅職業專才培訓，以滿足不同學科同埋業界龐大嘅人力需求。NVIDIA 係電腦圖像同埋 Metaverse 應用技術方面屬全球首屈一指嘅領先企業。我哋好榮幸有 NVIDIA 作為我哋首個合作夥伴，並採用佢哋嘅 Omniverse 解決方案，以促進 3D 開發嘅工作流程。喺合作嘅框架下， NVIDIA 會分享佢哋嘅培訓師訓練計劃同埋技術支援，優化元宇宙項目嘅開發流程。元宇宙創新中心引入最新嘅 XR 舞台、3D 人工智能虛擬助手系統以及多用途共創空間，為學生提供一個先進、設備齊全嘅學習環境。學生亦可以喺我哋嘅合作夥伴 The Sandbox 元宇宙平台上面建構各式各樣嘅虛擬空間，創造獨一無二嘅互動體驗，例如開發虛擬校園，促進科技同埋教育嘅融合，亦可以將社區文化重現於虛擬世界，記錄回憶，同時為城市帶嚟新嘅面貌。以上都展現咗元宇宙技術喺唔同領域嘅潛力。元宇宙創新中心將肩負專業技術培訓、產學合作項目、跨學科項目以及虛擬世界應用研究嘅工作，加強學生需要具備嘅知識同埋技能，面向數碼未來。此外，中心更會積極聯繫業界以及創新科技業，進行合作同埋應用研究，為香港嘅人力發展提供創新同埋具有影響力嘅解決方案。好啦，我諗即係呢個簡單嘅片段咧，都話到俾大家聽咧，即係我哋個 centre 嘅背景啦，同埋我哋個背景啦，咁同埋呢個項目嘅背景啦，咁啊，即係好簡單地，我哋即係大專啦，咁我哋個品牌就 HKIT 啦，香港資訊科技學院啦，咁我哋就係我哋啲學生咧就係會做一啲數碼媒體啦，或者傳統 ICT 相關嘅一啲學習嘅，咁我哋其中一個即係辦學嗰個目標咧，就係希望即係同學仔學咗一啲技術啊技巧之後咧，咁啊都有機會係一啲實習啊，或者甚至乎佢畢業嘅時候咧，佢可以做翻相關嘅工作啦。咁啊而部分咧，我之前有啲畢業生咧，其實都有機會，可能大家接觸到嘅即係有機會落咗一啲中學啦或者小學啦，做一啲technical support 啊，或者一啲多媒體嘅創作嘅設計師啊咁樣啦。咁呢個就係簡單嘅背景啦。咁所以即係如果大家有多啲嘅唔同嘅想法啊，即係或者一啲合作嘅項目咧，想查詢下咧，都歡迎大家去聯絡我啦。咁咧去翻今日嗰個 topics 啦，即係我哋呢個 SDG 數字人計劃咧。咁如果我哋做咧，我哋就想分享翻一個 showcase 嘅，就係大約年零之前啦嘅呢個 project 啦。咁呢個 project 咧就叫做IIT-Engie 嘅。咁我哋個目標咧係希望做到一個 virtual idol 啦，即係如果數字人我哋 convert 翻就叫做virtual idol 嘅 content 啦。咁我哋做嘅嘢就 entertainment 多啲嘅。咁我哋都想透過呢個項目咧，去話到俾你聽，我哋即係嗰個定位啊，或者一啲project 之嗰個互動係點樣啦。咁首先睇一睇呢個啦。我哋其實嗰部機就喺嗰度嘅，不過我哋就維修當中啦。咁首先我哋係喺年零之前咧就 develop 咗呢個叫做一個kiosk 啦。咁我哋其實背後咧就係同一間都係做一個 AI 啊、做Metaverse 啊嘅公司啦，叫做AI Superfans 咧去合作咧做一啲項目出嚟嘅。咁呢個就係一個 AI kiosk 啦。咁我哋可以睇一睇簡單嘅 demonstration 啦。
先？我揾到以下嘅資料。香港資訊科技學院係 VTC 轄下第14間機構成員，為應對行業對資訊科技人才嘅急切需求，致力為中學畢業生、在職人士、行業從業員等提供資訊科技、IT 及相關科技課程。讀 IT 嘅話，畢業生可以做程式編寫員、技術支援人員、系統分析員、軟件工程師、網絡工程師、系統保安工程師、數據分析師等等。如果你對剪片有興趣，我推薦你試試 Higher Diploma in Digital Media Technology 呢。呢個課程內容多元化，包括影片剪輯、動畫製作、音效處理、互動設計等等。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年零之前 kick off 嘅一個 project 嚟嘅。咁頭先提過啦，Air 呢個 Superfans 嘅平台咧，就即係繼續有同我哋協作啦。咁咧你喺左邊呢度咧，你睇到個 showcase 咧就係佢哋個 app 咧嘅畫面嘅。即係如果你有興趣咧，再感受下一個 virtual content 啊或者 virtual idol 嘅內容係點咧，咁你可以即係翻個 App Store 度 download 嘅。咁你見到入邊就係我哋同佢夾嘅一個宣傳片啦。咁其實都係耐咗㗎啦，因為新版本嘅嘢咧，我哋就有啲學生繼續做咗出嚟啦。咁佢個Apps 咧，其實做 Superfans 啊，即係而家啲流行嗰啲嘢咧，佢入邊有 Mirror， 有一啲而家嗰啲 artist 嘅一啲追蹤啊，即係佢哋都係做翻一啲即係而家啲同學仔中意嘅嘢啊，即係譬如 virtually 去follow 一啲偶像啊，即係打下卡啊，俾下心啊嗰啲，咁就 entertainment 類多啲嘅。咁入邊咧，我哋同佢個協作咧就係佢入邊有啲 digital 嘅抽卡嘅，咁啊抽卡都係話即係而家都流行嘅，譬如 Pokemon Go 啊嗰啲都會嘅。咁啊其實我哋同佢夾咧，我哋同學仔做嗰啲 design 咧，都會喺埋入邊咧。咁啊如果 log in 咧，入邊就會即係有得抽卡啊咁樣啦。咁咧喺佢個 platform 入邊咧，我哋係其中一個 IP 嚟啫。我就用埋呢個字眼啦，因為我哋都會做好多animation 啊、character design 嘅嘢啊。叫做香港政府呢3年推 testing 係推得好多咧，都會咁其實唔係新嘢嚟嘅，咁啊。就create 咗一個即係繼續將呢個我哋學院嘅 ambassador 一路發展落去啦。咁啊，照俾大家睇下，頭先講過話佢 digital 嘅抽卡啦，咁啊 physical 嘅抽卡咧，其實嗰度就有啲sample 喺度㗎啦，都係啲同學仔咧，即係傳統嘅，我哋做一啲graphic design 啊嗰啲嘢咧，我哋都會有呢啲內容嘅。咁啊，而家就同學仔就夾埋 AI， 再夾埋數字人啊、virtual idol 啊，就再deliver 咗一啲咁嘅 concept 啦。咁呢個咧，我哋都即係嚟緊都籌備緊啊。譬如我哋仲有啲 school visit 啊，即係可能你哋再有機會嚟 visit 嘅時候咧，我哋就想作為一啲 souvenir 啊，俾大家去即係一個留念啊，或者知道個 creative 啦。咁啊，跟住呢度就好快俾你知啦。嗱，咁我哋做過一個virtual idol 嘅 kiosk 啦，亦都有 virtual idol 嘅 platform 去孕育呢個 IP 啦。咁啊，同學仔去到啦，我哋就叫做一個 FIP 就叫做我哋個課程係2年制嘅。咁2年制咧，佢去到第2年咧，佢其實會做一個即係畢業作品嘅。咁畢業作品咧，我哋今年就有一組4個人嘅同學仔咧，就將呢個內容咧延續咗落去啦。咁啊呢個就係我哋俾佢嗰個creative direction 啦。咁啊同學仔咧就作埋自己出嚟啦，因為呢個係4個人嘅組別啦，咁啊4個都係女同學嚟嘅，咁佢就諗咗成個故事結構咧，就NG、IT、NG and Friends 咁樣啦，咁就透過咧數字人呢個技巧咧，當然全部都係用到一啲唔同嘅 AI platform 嘅，例如剪影例如係抖包啊、DeepSeek 啊等等咁樣啦，即係因為坊間好多嘅，咁其實同學仔嗰個經歷咧都會係唔係就係用死一個 platform 嘅，咁啊
跟住可能好快地俾你睇一睇咧，就係有個片段咧係要介紹翻佢成個 project 咧IIT Angie and Friends 呢個 Virtual Idol 嘅概念係點樣啦。Kiramiki HKEET 一個令人心動嘅美少女遊戲。喺呢度，你嘅每一個選擇都將改變故事嘅走向。作為新入學嘅學生，你將探索呢所充滿機會嘅學校，面對學業、友情同個人成長嘅多重挑戰，選擇你嘅專業，開啟屬於你嘅青春旅程。喺呢個充滿懷舊同期待嘅世界中，Angie 將成為你重要嘅夥伴。注意，你嘅選擇將影響佢嘅好感度，推動你哋嘅關係，從而改變故事嘅結局。無論係快樂嘅結局、平常嘅生活，定係意外嘅壞結局，所有選擇都將形塑你喺校園嘅不平凡生活。呢個唔單止係一次冒險，亦係一次心靈嘅成長旅程。每個場景都係精心設計嘅，俾玩家深深沉浸於故事之中。角色嘅表情同行動充滿情感，為呢段青春故事增添咗深度同真實感。Kiramiki HKIIT 而家就下載遊戲，同 Angie 一齊探索你嘅校園生活，展開無限可能嘅故事吧。咁你啱啱見到呢個宣傳片咧，就係其實就係佢個 project 咧，佢有好多唔同嘅部分嘅。咁當然佢一啲 animation 部分啦，咁另外佢就做咗一啲校園探索啦。咁佢哋即係我哋都會睇翻佢哋流行嘅嘢嘅。咁譬如你而家見到呢啲畫面咧，就比較耐嘅畫面嚟嘅，但係佢哋真係新做嘅，因為個潮流文化上邊都有興話。有啲 retro 嘅製作啦，而遊戲咧都係我哋啲同學仔咧，即係會發展嘅一個方向嚟嘅。咁啊，所以你見到有一啲遊戲嘅內容會產生啦。咁跟住咧就呢啲部分咧例如呢個就係一啲 visual novel 啦。visual novel 就係其實都係一啲 ARPG 嗰啲環節嚟嘅，即係一路睇住啲畫面啦，咁樣撳，跟住就佢想就講翻即係校園生活咧係一個 adventures 咁樣啦。咁我唔特別多講，咁我想 highlight 嘅就係話其實我哋做開咧，即係譬如我哋呢度比較同媒體有關嘅科目就digital media technology 同埋 game animation 啦。咁我哋因為 AI 嘅出現啦，咁我哋都改變緊我哋嗰個 curriculum 啊，或者我哋上堂教嘅嘢嘅。咁傳統嗰個做法咧，我哋都會照做嘅。即係角色設計啊、animation 啊，又或者一啲web application 啊、app application 啊，或者一啲 visual effect 類啊。咁但係有咗呢個AI 啦，咁亦都即係有咗一個潮流係 IP 個 development 咧。咁我哋就即係慢慢呢年齡啦，就做呢方面嘅嘢多啲咯。咁咁啱而家就一個比較好嘅契機啦，同即係明報啊同埋 Index 啊，咁就合作呢個項目。我哋想試下咧，即係。我哋有冇辦法將 entertainment 啲嘢咧，就再做翻正經少少，講翻啲新聞啊，講翻啲文化體育啊項目相關嘅嘢咁樣咯。咁呢個就係希望俾一個簡單嘅分享，大家知道即係我哋HKIIT 啊，或者我哋啲 program 啊，我哋啲同學仔會識做啲乜嘢咯。Thank you。唔該晒 Vicky Sir， 佢幫我引入咗第二 part 啦，我即刻望，咦係咪我㗎咁好嘅咁樣？頭先Vicky Sir 有講到咧，佢話我哋過往係 IT 入邊可能係遊戲化一啲咧，佢哋着重技術嘅。咁明報咧就冇咁叻嘅喺呢個層面，不過明報有樣嘢幾勁嘅，就係我哋有好強嘅資訊。作為一個睇本地60幾年嘅一個報紙啦，咁其實我哋有大量唔同嘅素材啊。咁所以亦因為咁咧，我哋就會同IIT 啦，同埋 Index 啦、Index Academy 啦一齊去做咗呢一個叫做 SDG 數字人計劃。咁我相信對於老
老師嚟講咧，SDG 一啲都唔陌生㗎啦。其實咧，明報過去咁多年咧，我哋都做咗好幾屆咧 ESG Award 咧，去頒獎俾我哋喺社會上啦，一啲商業機構佢哋對於個社會啊永續未來發展咧嘅一啲貢獻嘅。咁但係其實 ESG 咧唔夠㗎，我哋都會知道咧，其實 SDG 係更加重要，因為我哋要成個世界都可以可持續發展。咁其實 SDG 咧係有17個範疇嘅。我今日唔係特別要同大家分享呢17個範疇係乜。喺 AI 嘅年代啦，其實你哋想知咧，打幾隻字就揾到㗎啦。咁但係我想話點解我哋今次要做 SDG 咧？係因為呢一個可持續發展嘅目標咧，喺學校係已經有好多小學、中學其實持續做緊。咁我哋過往可能係做下啲校園減廢啊，做下一啲實體嘅活動啊，或者可能上堂我哋去一齊睇下唔同嘅影片。咁嚟到 AI 世代，其實係咪有啲新嘅方法去俾學生學 SDG 咧？亦都因為咁，所以我哋就創作咗今次嘅呢一個合作啦。咁其實呢一個咧SDG 咧已經係或者 ESG 啦，其實係全球大趨勢嚟嘅。我哋作為地球嘅一份子，其實我哋無一可以避免要去持續一齊發展呢一件事。咁另外亦都想，無論係我哋 IT 嘅同學仔啦，又或者我哋老師教緊嘅千學子啦，都想佢哋可以裝備到成為未來嘅公民。咁喺呢件事上面咧，其實點解要做 SDG 數字人咧？有幾個原因嘅。第一啦，其實係做緊一個跨學科嘅學習。喺學校裏邊，我哋而家唔再係教單一科目㗎啦。咁所以其實係咪唔同嘅學科都可以引入埋呢個 SDG 嘅教學咧？第二樣，其實作為一個 AI 嘅數字人啦，佢可以將一啲好抽象嘅意念咧，將佢具體化。又或者同學仔佢唔識得一啲內容啊，或者一啲目標啊，其實可以透過 SDG 嘅數字人咧，去幫手話俾佢聽。再第三樣咧，就係因為同學仔係有份製作啊，所以其實嗰個互動性咧會大大增加。我哋覺得啦，今日由老師先去學習體驗一下究竟 SDG 數字人係點樣做出嚟，然後再由同學仔去自己做，自己去諗一啲 topics。其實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課堂點子。咁第三樣啦，點解明報要喺度咧？都唔係 Fanny 你教關你咩事？啱啱講過啦，我哋作為65年嘅傳媒啦，其實我哋有大量嘅素材，呢啲素材包括每日同大家息息相關嘅新聞，亦都包括我哋去學中學啊、小學入邊咧，我哋有一啲叫做真刊。咁其實呢啲真刊咧係分咗唔同嘅學科嘅，我哋將過去咁多年嘅呢啲真刊內容咧，製造咗一個全新嘅平台，叫做明報素材庫。咁其實明報素材庫咧有幾樣重點嘅。第一啦，我哋喺下邊睇先。其實我哋係想教翻學生乜嘢係 AI 素養。我諗 IT 嘅同學仔或者老師咧，其實你哋都唔覺得陌生㗎啦。大家都明白咧，其實 AI 有幻覺㗎。呢啲幻覺點嚟咧？係源於佢背後冇一個好強勁嘅素材去 back up 住。咁如果我哋有咗 AI 素材，其實我哋除咗可以教 AI 點樣去揾資料啦，點樣俾一啲真實嘅答案之餘咧，另一邊廂亦都俾學生明白到原來呢個世界雖然已經唔再係有圖有真相，不過我哋有一啲素材喺度咧，可以令到我哋 AI 規限住佢去講一啲有真相根基嘅答案出嚟。咁第三樣咧就係明報咧，其實係好重視 fact check 嘅，無論係我哋嘅新聞啦，出街之前一定會 fact check。咁去到我哋嘅素材庫咧，其實佢雖然頭先我講咗，我哋已經出街咗嘅一啲素材啦，但係佢擺入素材庫之前咧，我哋再經過咗我哋嘅編輯部咧，去再睇翻一次呢一啲新聞，呢一啲內容係咪最 update 啦？係咪而家可以推俾學界去應用啦？咁所以成個明報素材庫去 back up 住呢一個計劃嘅 concept 就係老師可以用到，或者學校嘅學生可以用到明報嘅素材庫咧，去增值我哋成個 SDG 嘅數字人。不過強調啦，參加呢個計劃唔係淨係可以用明報素材嘅，但係資訊素養入邊有一點好重要，就係版權。其實有咗明報素材庫咧，就係你哋獲明報授權去用我哋嘅素材。咁當然你亦都可以上網去揾唔同嘅資訊，咁但係呢啲資訊究竟有冇合法嘅版權咧？呢個亦都係我哋需要留意嘅地方。
咁好啦，講下成個計劃先。今日咧雖然係一個工作坊嚟嘅，不過其實咧做完一個工作坊咧，我相信無論係同學仔啦，無論係學校嘅老師啦，你哋都好想有一個更大嘅舞台咧向外展示嘅。咁而明報咧喺呢個範疇咧，亦都係我哋做緊好努力嘅嘢嚟嘅。其實喺2025年嘅5月咧，我哋有第一屆叫做校園永續未來嘉許禮。啱啱同開始嘅時候同大家講啊，其實明報每年咧都有一個叫做 ESG Award 咧，係頒獎俾商界嘅。上一年咧，我哋將校園嘅一啲傑作咧引入去商界，我哋作為一個平台俾大家認識，究竟校內其實做嘅一啲乜嘢 ESG related 嘅 solutions， 究竟學校嘅老師發揮緊啲乜嘢創意去教學生乜嘢叫 ESG。我哋去年咧係喺九龍香格里拉嗰度九龍香格里拉酒店咧嗰度去舉行呢一個頒獎禮嘅。咁舊年咧既會頒獎俾學校嘅一啲 ESG 嘅 solutions 啦，亦都會頒獎俾學校嘅老師用咗一啲創新嘅教案去教學生 ESG。去到今年呢，我哋打算喺26年嘅11月左右啦，我哋會將校園永續未來嘉許禮嘅第2屆咧引入一個更大嘅舞台。我哋打算將呢一個活動咧延伸去會展中心，咁會係一個 public show 入邊嘅。其實最大嘅目的係除咗去年短短幾個鐘同商界接觸咧，我哋今年想俾一個更大嘅舞台，學校你嘅學生你嘅 solutions 俾市民大眾睇到啦。另外亦都可以係一個更長嘅展期。咁啊，呢度有少少剪影啦。其實明報教育服務咧，我哋舉行咗好多唔同類型嘅嘉許禮嘅。咁例如我哋今年年初嘅時候咧，都舉行咗一個叫做遊學團嘉許禮啦。咁其實 upcoming 咧，我哋都會想類似嘅形式嘅，既有一啲地方可以俾學生將自己嘅 solutions 對外去宣揚啦，亦都一個更大嘅舞台去到頒獎。咁而呢一個活動啦，如果學校咧有興趣參加我哋呢個 SDG 數字人計劃嘅先導學校咧，其實晏少少我哋都會講下點樣可以將你哋嘅 solutions 咧引入呢個平台。不過我知嘅，今日大家嚟唔係想聽我講嘢嘅，所以我將最重要嘅時間咧就係交俾我哋嘅導師手把手教大家點樣做我哋嘅數字人。唔該晒。好 ，hello， 唔該晒 Fanny， 唔該晒 Ricky。咁啊先介紹一下啦，我係 Becky Index Academy 嘅負責人。咁就多謝各位老師啦，同埋同學仔今日參加。咁我諗真係喺動手做或者嘗試去點做之前咧，我都想講一講咧。好似啱啱阿 Ricky Sir 有介紹啊，其實喺數字人喺大專院校嘅發展係點？咁但係其實我哋喺中小學嘅發展又係點樣咧？咁我想介紹多少少先。咁咧嗱因為啱啱講咁耐咧，其實好似都未有今日嘅成品大家睇啊嘛，咁樣大家感覺下先，可以睇下先。咁呢個咧係我哋之前做㗎。我是楊利偉，中國首位進入太空的航天員。你喜歡做什麼？我喜歡航天探索、飛行和科普教育。係咁，大家咧會見到咧，其實我哋喺呢個先導計劃入邊咧，我哋入邊做嘅數字人咧，其實我哋一個係有動畫嘅，係我哋係有一個互動式嘅。咁我哋唔係純粹做一個圖片加 chatbot 嘅數字人咯。咁你會見啊，後邊我哋會講多啲嘅。如果譬如喺 from 呢個 SDG 嘅主題入邊，其實呢個前面嘅外形會係乜嘢咧？其實我哋可以交俾學生去創作嘅。咁可以譬如好似我哋之前做一個太空人啦，又或者咧其實可能係一啲動物啦，或者真人啊，其實都係可以嘅。咁一陣間我導師 Alphas 咧就會同大家去嘗試下點樣去做到，係啦。咁就另外啦，都講一講，其實喺中小學咧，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其實數字人上面嘅發展。咁我揾到少少新聞啊，其實都係呢個月㗎咋。咁就見到有一間學校啦，個 AI 校長啊，有一位校長係啊化身做 Avatar 啦已經。咁就自己有一個 AI 嘅校長電視台。咁另外咧，你見到右邊咧喺屯門有間佛教學校啊，佢做咗個明鏡嘅項目啦。咁我有詳細睇過佢資料咧，其實佢喺入邊咧喺學校門口就擺咗10個8個，好似一個魔鏡咁
咁嘅模樣嘅嘢啦。咁其實係一個 chatbot 嚟嘅，咁就入邊擺咗啲學科知識。咁另外啦，其實我哋自己 index 咧，喺好多學校活動入邊咧已經滲入咗數字人。咁譬如下邊你會見到啦，其實我哋有時 STEAM Day 啦，嘅活動時候咧，其實我哋已經製作咗好似啱啱譬如好似楊利偉機械人啊，或者關於一啲ESG 嘅機械人咧，其實喺入邊透過問答形式咧，其實俾啲學生去體驗。咁入邊除咗話佢哋可以接觸前沿科技之外咧，其實都可以增加佢哋對語言學習嗰個興趣，因為其實起碼有個語境啦，可以俾佢哋嘗試多啲。咁譬如我哋喺中小學做活動嘅時候，我哋通常會點玩咧？咁樣。好的，那麼3年，如果有任何需要幫助的地方，歡迎隨時找我。好，想問問你，海洋塑膠垃圾對你有咩影響呢？對我來說，海洋塑膠垃圾 （marine litter） 有着非常大的負面影響。首先，塑膠垃圾不懂得消化掉，讓我無法正常消化食物，甚至會因噎死。其次，這影響生態系統的平衡，造成生態系統的崩潰。係啦，咁大家會見到啦，其實成個互動性都好高。咁譬如我哋喺中學嘅時候，好多時做活動，我哋都會做定呢類機械人同唔同嘅相關題材或者學科扣連啦，咁令到啲學生可以多一啲體驗。咁係啦，我諗跳一跳，咁咧就去到啦。咁咧其實話除咗活動之外咧，其實呢度賣少個關子。其實我哋而家都開始幫唔同嘅學校咧，其實做一啲 AI 電視台。其實入邊咧都係用緊數字人嘅技術嘅。咁啊，呢個我哋今日唔播得住，我哋去到5月尾咧就可以公開㗎啦。係啊，咁要先賣少個關子啦。咁就係純粹想同大家去分享話其實都一路醖釀緊啦。因為其實我哋都見到大專院校行得好前啦。咁但係其實我哋見到呢個板塊咧喺中小學好似未係好發展得好快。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希望今次同大專院校啦、同 HKIT、同明報啦一齊合力可以做一個先導計劃，俾更加多中小學生去認識咯。係啦，咁啊另外啦，其實我會形容咧，呢個其實係數字人一個 advance 嘅學習啦、嘅應用啦。咁其實我哋同數字辦公室同 Lenovo 咧之前就合作咗一個項目，就喺佢哋嘅公務員事務所上邊咧做咗一系列嘅 AI 課程。咁內容咧我唔多講，但係其實我想話咧入邊呢個影片製作咧，我哋全 AI 製作。咁入邊你見到有我哋呢位主角係 Alex 啦，入邊有 Sarah 嘅，有另外一個角色。咁入邊其實佢透過好多佢哋工作上面嘅事務啊，點樣用 AI？ 咁其實你見到其實成件事我哋都係用 AI 去創作。咁入邊當然啦，其實入邊個技巧有好多嘅，譬如除咗話數字人生成啦，另外你話劇本點樣寫啊，分鏡點樣做啊，等等啦。咁其實有好多技巧入邊。不過我哋今日先講我哋個先導計劃咧，我哋聚焦喺數字人嘅創作上邊咯。或者機器模擬人類。係啦，咁啊去到我呢部分最尾咧，其實呢度有少少 idea。其實純粹咧，我諗俾一啲 idea 老師咧，其實喺學校點樣應用到數字人啊？咁有興趣可以影低相嘅，即係譬如可能做一啲歷史人物啦，又或者做生涯規劃導師啦。譬如可能將一啲未來職業嘅資訊可以俾咗機械人，咁學生可以去問啦，可以去了解啦，又或者係做課前預習啦。係啊，咁我哋可能可能做咗個數字人。跟住其實可以俾佢哋當一個預習，俾佢哋當問問題去學，即係先去預備一啲學科上面嘅知識啦，或者課後溫習其實都 OK 嘅咁樣等等。咁就我諗我介紹就到呢度，我交俾我哋導師啦。咁就真係開始咧，大家可以試下一齊點樣可以做到個數字人出嚟，好唔好啊？唔該晒 Elvis。咁 thank you Becky 講咗好多關於數字人係啲乜嘢嘅例子啦，使用嘅事例俾大家聽啦，咁樣咁就我都講一講關於數字人嘅一啲製作方法啦，同埋究竟點解我哋要做一個數字人出嚟先，咁可以放大少少。好，咁其實數字人咧，其實可以幫到你做啲乜嘢咧？包括啦，你可以面對面同一啲已經唔喺度，或者一啲偉人啊，或者唔同嘅人啊，去傾偈嘅。咁其實我哋可以創作到唔同角色背景咧 ，even 係一啲學校嘅吉祥物，其實我都可以同佢傾偈。只要你 set 翻佢嘅背景資料就可以啦。第二樣嘢咧係啲乜嘢咧？就係我哋24小時都可以同佢傾偈 ，even 係可能夜晚
一點，想同唔同邊，可能同孫中山傾偈，其實都係可以嘅喎，係啦。咁所以咧可以做到一個24小時嘅溝通啦，可以做到啲指導啦，一啲教學上用途其實都可以做到。第三樣嘢係，我想問有冇大家係同過 AI 去練英文嘅？舉舉手。啊，未試過係咪？咁但係當我可能以前啦，可能我同一啲英國可能外國人嘅老師啊傾偈嘅時候咧，我會有啲尷尬嘅情況。點解？因為我好驚佢聽唔明我講嘢。但係我對於 AI 傾偈就唔會出現呢個問題啦。點解？因為佢唔會笑我啊嘛，係嘛？可能就算唔會笑我都好啦。當然佢唔會做一個尷尬嘅表情，佢唔會聽唔明我講乜嘢。只要我慢慢地講咧 ，AI 會指導我去講翻一啲啱嘅嘢啊，或者可能講翻一啲正常嘅語法啊咁樣。咁所以咧，作為語文嘅口語去練習咧，其實都係好大幫助。第四咧就係我哋只要做咗一次出嚟咧，其實咧喺學校入邊可以全間學校都可以用到，唔需要每一次都要重新製咗新嘅出嚟。咁所以我咧可以講緊 AI 數字人咧，可以幫到學校係好多嘅嘢嘅。咁但係其實啱啱講咗好多數字人啦，其實我哋要釐清翻兩樣嘢。第一樣嘢係非即時嘅 AI 數字人，一樣嘢係即時嘅 AI 數字人。咁我哋好多時候就咁講數字人，其實唔係好知道究竟嗰個數字人咧係唔係即時嘅。點解？例如可能用 HeyGen，可能用 ElevenLab 呢啲咧，其實咧我哋可以做到個角色出嚟啦。咁然之後我哋可以俾一啲對白俾佢讀出嚟，做多一啲片段。呢啲咧我哋叫做非即時嘅 AI 數字人。而下面可能例如 DID，例如 Chop Reality 呢啲咧，就係我哋問佢一個問題，佢直接即刻答翻我哋嘅。我哋呢啲就稱之為即時嘅 AI 數字人咁樣。咁所以我哋要分翻清楚兩樣唔同嘅數字人。咁而我哋今日咧就係做即時嘅 AI 數字人出嚟。咁我哋除咗課堂入面嗰啲數字人可以做啲乜嘢咧？歷史人物對話啦，啱都有講過，可能同孫中山傾偈啊咁樣。咁亦都可以做到語言對練啦，例如可能依家嘅一啲坊間其實都有啲 Apps 可以做到 AI 同傾偈練英文嗰啲㗎啦。咁亦都可以做到啲專題研習，佢可以 guide 住你去做一個 project 嘅。同埋我哋而家咧有時都會同一啲 SEN 學校合作啦。咁我哋又曾經俾過一啲 AI 嘅數字人同嗰啲 SEN 嘅學生傾偈咧，發覺原來 SEN 學生同於嗰啲 AI 嘅傾偈嘅時候咧，特別自然嘅，係啦。點解咧？因為咧佢覺得呢樣嘢咧唔會覺得尷尬，唔會覺得驚啊，唔同於真人同傾偈咁樣，係啦。咁除此之外就啱啱可能係嗰個AI 啦，喺學校做導賞員亦都有啦。咁而我哋今日咧會做一個文化導賞員嘅，係啦。咁我哋做數字人咧，其實咧我哋一定要設定一個背景。你可以諗下一個角色。如果你就咁講佢係一個香港人，你唔會知道佢嘅背景係點樣。個人答你嘅時候亦都唔會生動，因為入邊冇一啲佢嘅角色設定喺入邊。所以我哋有好多嘅邏輯啊，我哋先有呢個資料庫啦，令到個人係有生動、係有背景、係有層次嘅，同你個人一樣都要有 layer 係啦，人哋先會想接觸你㗎嘛，係咪先？係啦，咁所以咧嘅角色設定好重要嘅，係啦。咁我哋例如嗰個角色係有幾多歲啊？背景係啲乜嘢啊？咁然之後佢講粵語定英文啊？咁樣其實我哋都要設定啦，同埋佢嘅外觀啦，係啦，語言係講啲乜嘢啦？個聲音、佢聲線同個樣貌配唔配咧？可能佢個樣係年輕人，咁你可能就要 set 翻年輕人嘅樣啦，或者年輕人嘅聲音啦，咁樣。咁同埋佢嘅知識邊界嘅乜意思咧？即係佢例如佢識得啲乜嘢，其實你全部都要預備咗資料俾佢嘅。同埋場景部署。場景部署即係例如可能我哋用家會用乜嘢嘅 device 咧？例如佢用 iPad 定係佢用電腦，其實我哋相對應用翻唔同嘅平台去俾佢哋整翻俾佢哋嘅。因為有啲平台係唔 support 某特定嘅 device，咁我哋要預製翻佢哋究竟會用乜嘢嘅平台去用啦，咁樣係啦。咁同埋佢互動方式會唔會就咁對答啊？一啲 AI 咧係可以 set 到佢嘅對答嘅長度嘅，係啦。有一啲 AI 咧其實可能一輪嘴講好多嘢，其實可能你嘅人傾偈，其實佢淨係想講可能15秒、20秒嘅嘢。如果你 set 得太長咧，佢就會好沉悶。咁呢啲嘢咧，全部都要設定到咁樣。咁所以我哋如果要做一個 AI 數字人咧，其實我哋先要預備好一啲材料嘅。咁有啲乜嘢數字人為之粗糙嘅數字人啦？咁乜嘢為之仔細咧？其實啱都有講到啦，係有 layer 係有背景嘅。例如我哋可以 set 佢係一個香港人咁簡單，亦都可以 set 佢係1955年喺邊一度出世，做過啲乜嘢嘅職業。咁當一個人嚟到時候，佢問佢嘅時候咧，佢就可以講多啲佢嘅背景俾佢聽啦，唔會令到佢係淨係一句起兩個字咁樣。咁亦都可以 set 到一啲普通話。可能粵語其實好多唔同嘅語言，其實如果 set 到嘅話咧，呢個平台就會更加係好用啦。咁同埋啦，我哋有時係做教學用途嘅數字人，好重要一樣嘢就係佢講嘅嘢一定係真實啦，
如果佢係好多時候會作嘢嘅，咁呢一個 AI 咧，我哋數字人咧就會未必係一個對於學生嚟講學習好用嘅一個 AI 啦咁樣。咁亦都係啦，我哋今日用嘅素材咧，包括有明報嘅資料庫入邊啦，係啦，咁我哋會做整合，最後交俾 AI 再去變成一個有資料嘅一個數字人咁樣。咁所以我哋一陣間會有一啲檔案需要你哋去下載嘅。咁樣，咁我哋今日整嘅呢個角色啦，我哋會用陳伯作為一個例子，係啦，咁我連個名都作為俾你聽㗎啦，叫陳明興，係啦，1948年香港出世，係黃大仙嘅居民嚟嘅，咁又講嘢慢啦，係一個老人家嘅角色啦，係啦，咁佢會講廣東話為主啦，咁但係咧啱啱一陣間我哋會試兩個平台，係一個平台叫做DID 啦。係啦，同時間我哋又會講可能Accrue 啊、Character AI 呢啲，咁但係呢啲我哋未必試到，同埋我哋會試 Chop Reality 呢個平台嘅咁樣。咁係啦，點解我哋今日要整一個陳伯出嚟咧？因為我哋配合翻 SDG 嘅11嘅一個主題啦，就係永續城市與社區、香港文化與舊區導賞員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就根據住呢個主題，就想做一個可以回到舊香港嘅文化導賞員。咁我哋要用嘅資料咧，都係由明報嘅素材庫入邊拎翻嚟嘅。咁但係因為咧，就放落去啦，我哋要需要做整合，所以我就先將佢嘅資料放咗去一個 AI 做一個整合啦。咁就然之後再出咗一份包括有晒佢個角色嘅背景同埋資料嘅一份 document。咁陣間直接下載我嗰份 document 咧就可以㗎啦。咁大家咧已經係打開咗我嘅嗰個Canva 嘅個網站啦。如果冇嘅話咧，我可以麻煩Avery 去幫手再開翻你哋嘅網站嘅，係啦。咁首先確保大家係開咗呢個網站先。咁然之後啦，我哋第一樣嘢要做咧，我哋就去到第19頁嘅位置。咁我就 set 咗個掣俾大家睇啦，呢個叫素材清單嚟嘅。咁你只要咧用滑鼠撳一撳呢個 link 嘅呢個掣咧，就會直接轉跳咗去 Google 嘅頁面㗎啦。係啦，撳落去 link 嗰個掣啊，係得唔得？得唔得？係。好。試下 refresh 下第19頁。點解你好似點解你喐到嘅？檔案。你呢個係你嘅副本嚟嘅，唔係啊。等等，等陣啊，首先係咁啊，好，係喎，唔該晒。好，咁你入到嚟 Google 嘅呢一頁之後咧，咁我預備咗啲素材，包括有個角色嘅形象，係啦，就係呢個樣嚟嘅。sorry，係呢個樣啦。咁就有角色形象之後啦，就會有另外一個就係個背景嚟嘅，咁就黃大仙嘅背景啦，同埋一份 document， 包括有角色嘅開場白啊。一啲特徵啊，佢嘅知識庫喺邊度啊？例如可能係有黃大仙嘅知識啊，同埋有樂富嘅知識啊咁樣。咁咧佢就會介紹入邊嘅一啲場景咁樣。咁我哋去翻去，首先我哋下載咗呢一度先。咁我哋只要喺呢度撳 download all 全部下載，咁我哋就可以下載咗啲檔案落嚟先嘅。下載完之後咧，我哋因為佢係一個 zip 檔嚟嘅，咁你要解壓縮佢啦。咁我哋等一陣先 loading 緊。好，下載完成咧，你會去到下載嘅資料夾嘅呢個位置。
係啦，撳呢度啦，右上角呢個下載嘅位置啦。然後咧，你可以撳一撳呢一個資料庫，撳一撳，係啦。入到去之後，你可以解壓縮佢，呢個叫 extract all 嘅掣嘅。extract all， 咁你可以撳一下。然之後咧，撳 extract 就可以將啱啱嘅嗰個檔案解壓縮噶啦。咁入邊其實都係啱啱嗰幾個檔案，包括係個圖片啦、個 PDF 檔案啦，同埋嗰啲文字啊咁樣，係啦。有冇人係仲未去到呢一步嘅？可以舉舉手。OK 嘛？得唔得？係啦，跟住撳 download 哦。哦。好，完成咗之後咧，我哋翻返嚟呢版啦，咁樣。咁咧，我哋去到之後呢一頁，係啦，我哋第一個會用嘅平台咧叫做 DID。DID 嘅好處喺邊度咧？其實個製作過程咧，一陣間試到其實唔算好難嘅，係啦，但係佢有好多設定可以設定。咁只需要一張圖片就可以用到噶啦。但係對答方面咧，佢有次數限制，你係應該可以大概同到佢大概對話到around 20次左右咁樣，咁佢一個免費嘅額度咧就會用完咗咁樣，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可以先試下點去製作一個數字人。咁呢一度咧其實都係一個連結嚟嘅，你只要撳呢一個圖片，入到去呢個係第20頁，右上角有個圖片，撳一下，咁你就會開到呢個 DID 嘅個網站入邊㗎啦。好，入到去之後咧，你可以喺右上角撳 login， 係一定要登入嘅。咁你用翻你哋嘅 Gmail 啊或者 email 登入就可以㗎啦。咁佢有 continue with Google 啦。等下先。login。好，入到嚟呢一版之後咧，係啦，咁我知道大家可能有啲係 login 緊啦，咁我純粹講一講呢個頁面係啲乜嘢嚟先。咁首頁呢度啦，其實佢有 Video Studio， 即係代表我哋整完一啲 avatar 出嚟咧，可以做到一啲非即時嘅數字人影片嘅，可以做到呢樣嘢。同時間咧，亦都可以做到 avatar， 係啦，可以做到 agent， 即係可以直接同佢對話，即時嘅 AI 數字人，兩種都做到。咁所以咧，我哋要先做到一個avatar 出嚟先嘅。咁我哋可以喺左邊呢度揾到 avatar 嘅呢一欄啦，撳一下，然之後我哋撳 create avatar 先，係啦。我哋停喺呢一版，咁等大家可以一齊拉到呢一個步先，我哋先再向後講。好。係啦，一開始有啲問題，全部都係啲收集數據，可能問下你喺邊度知道你個網站咁樣，簡單撳就 OK 嘅啦。好，我見到已經有好多人入咗呢一頁啦。好，入到嚟呢一頁之後咧，我哋只要撳 Create with a photo 啦，係啦，咁樣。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揾翻我哋 download 嘅嗰一頁，係啦，揾翻嗰一張圖片，就係啱啱我俾你嗰張圖片，係撳佢兩下，咁佢就會開始上傳㗎啦。好，咁呢個時候咧要等佢一陣嘅。
好，整完之後咧就應該會好似下面咁樣 loading 完之後就會有一嚿咁樣嘅嘢嘅，係啦，等等啦。好，然之後咧，我哋可以咧翻去啱個版嗰度，我哋撳落去你哋放咗落去嘅嗰個角色入邊，撳落去，係等下，冇咗嘅，等下 Avatar 係呢一個 Avatar 撳落去，然之後咧你可以喺右下角撳 Use this Avatar，Use this Avatar， 然後我哋撳 Agent。我哋就會入到嚟呢一版㗎。好。然後咧，我哋首先可以設定佢嗰個聲音嘅 setting 先，例如佢係講啲乜嘢嘅語言啦。呢度咧就寫住 English， 所以我哋可以撳落去，將佢轉成中文先啦，係啦。咁我哋可以轉成 Cantonese Traditional 呢個位置，係啦。咁當然啦，如果你係想去做其他語言都係可以嘅。咁我哋而家先試咗 Cantonese 先，撳一下，然後我哋喺下面 Voices 嗰度可以轉去做其他嘅聲音，撳一下。咁呢一度咧，如果你係見到有寫住中文嘅話咧，佢即係代表可以講到廣東話啦。咁我哋可以喺上面 Gender 呢個位置轉佢做 Male， 係啦。咁就係一啲男聲嚟嘅。咁你見到其實中文嘅語音咧，唔係好多選擇嘅啫。我哋直接揀第一個就 OK 嘅啦。撳完之後，我哋撳 Apply Voice。Apply Voice。OK。好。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喺右上角撳 Next。咁已經設定完佢嘅樣貌啦，同埋佢嘅聲音嘅部分嘅。咁我哋撳 Next， 係啦。咁有每一個嘅Avatar 數字人嘅設定平台都一定會問你究竟個角色個 role， 即係個角色設定係點樣啦，同埋佢嘅性格係點樣，佢嘅知識係點樣，同埋個名係點樣嘅。呢啲都係要 set 嘅。咁我哋咧。可以去翻我哋嘅文檔嘅嗰一版，我哋去打開翻先。download 係呢一邊我未開，等下啊。打開翻文檔。好，去到文檔嘅呢一個位置啦，無論你係下載咗嚟定直接開咧，應該都會見到呢一版嘅。咁咧，首先咧，我就可以設定翻佢嘅基本資料先。咁我咧就會 copy 呢一段，我整咗一段叫做簡短描述。係啦，呢個位置係唔需要全版 copy 晒落去嘅。咁我就將黃大仙嘅資深居民街坊啦，對於區內係建築係了如指掌嘅歷史了如指掌，一生見證咗好多香港嘅變遷。咁呢一段咧就全部框選，右 click 複製。我將呢一個簡短嘅描述先放咗落去佢個角色設定度先，咁我就放去呢個位置，係啦。呢個就係佢嘅 agent 嘅 role 啊，佢係知道晒啲嘢嘅，亦都會講關於佢嘅資訊咁樣，係啦。所以我哋係需要喺個文檔入邊揀選相對應嘅資料去做呢件事嘅。然後咧，下面就有一個 personality， 即係佢嘅性格。咁你可以揀選佢一個點樣性格嘅一個人啦。咁我自己咧就對於呢樣嘢咧冇乜太大嘅concern嘅。咁我就揀 friendly， 佢又友善啦，又專業嘅一個人啦。咁樣，咁我撳呢個人啦 ，friendly and professional。然之後就係 agent prompt。OK。好，咁我咧會將上面呢個基本設定咧。將佢複製落去嘅，係啦。將呢一段我係陳伯啦，本名係乜嘢，然之後佢嘅性格係點樣，
咁就會細説當年嘅古仔同埋依家嘅風景。我就將佢放咗喺呢個 agent 嘅 prompt 入邊。係啦，放咗落去之後咧，下面佢會問你想用邊一個嘅 LLM model。LLM 咧即係 stand for Large Language Model， 即係大型語言模型啦。咁其實咧你係可以揀唔同嘅模型嘅。咁但係佢我自己 default 用翻4.1，其實都唔太大 concern。咁啊直接揀翻4.1就可以㗎啦。然後哦好。咁其實咧，我而家就係喺呢個文檔入邊揀選翻我需要嘅資料嘅，就唔係一個 PDF 或者 document 就咁抌晒落去咧就完成啦。所以你要揀翻選，例如可能佢基本定就係呢一個 agent prompt， 然之後我呢個簡短描述咧就放咗喺呢個 agent role 呢度。咁呢個位置咧仲設定埋佢嘅性格。佢嘅背後用嚟諗嘢嘅嗰個 model 係用咗啲乜嘢？咁我就喺呢一版度設定咗啦。係，睇下大家問問題先。好，完成咗呢一步之後咧，我哋可以撳 next，就會去到後面呢一版啦。咁後面呢一版咧就真係改佢嗰個知識庫咯喎，係啦。咁呢一版咧需要係入邊會有幾個選項啦 ，underground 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其實呢個選項係講緊佢會唔會去作嘢，會唔會喺佢嘅自己嗰個 large model 入邊揾資料，還是佢淨係用你嘅嗰啲資料，咁就係呢3個選項嘅分別嚟嘅。咁如果你係想佢淨係用你俾佢嘅嗰啲資料嘅話咧，你可以撳 grounded 係啦。如果你係想佢多啲係使用佢 large language model 入邊嘅一啲資料庫嘅話咧，咁你就可以揀 ungrounded。咁你可以揀啦，呢個就係中間啦咁樣。咁我自己就揀 grounded 都 OK 嘅。咁你見到佢咧即刻將嗰個 creativity 嘅 level 拉咗去。主要係 focus 喺自己嗰個資料庫入邊啦。如果右邊咧就係多啲 creative 嘅一啲資料咁樣。咁我自己揀咗 grounded， 所以佢就偏向10嘅呢個位置啦。如果你係中意，我可以慢慢自己中意調節下都可以嘅。好，然後下面呢個位置咧就係真正佢入邊嘅資料庫啦。咁呢個位置可以上傳 document 啦，你撳 upload file 可以撳upload 一啲檔案俾佢直接完成嘅。係啦，咁我自己咧冇所謂嘅，我快手我淨框選呢啲字，係啦，複製，全部複製晒落去，然之後呢個位置直接貼上，將所有嘢放晒喺入邊，咁就已經完成咗 knowledge 嘅部分啦。下面仲有 media 嘅。media 係乜嘢咧？其實佢可以去到你可以講到某啲特定嘅字眼，佢會彈一啲圖片出嚟。例如你可能講到黃大仙某個可能黃大仙嘅嗰個神像係啲乜嘢，咁可能有張圖片嘅，佢就可以直接喺嗰個時候彈翻嗰張圖片。其實佢係做到嘅，但係我依家就冇預備好多 media 嘅嘢啦。咁如果你日後想再試嘅話咧，你可以自己嘗試加啲嘅圖像入去都可以。呢一 part 有冇問題？係啦，又可以舉手。OK，咁如果放咗你嘅文字入去，亦都校咗呢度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再撳 next。咁去到呢一版咧，就係conversation 咧，即係例如佢係有啲乜嘢嘅開場白啊，例如佢有啲乜嘢嘅開場嘅語句啊，喺呢度就可以設定啦。咁我睇下先。喺文字上面咧，我放到入去嘅，咁我就寫咗開場白，佢就會講話我係陳伯黃大仙嘅資深街坊，對於區內咧嘅建築歷史了如指掌咁樣。咁我哋咧可以框選呢一句，然之後複製
放翻落去呢個 agent greeting 呢度，就係佢嘅開場白啦。所以見到其實我啱其實都放咗好多次喺入邊嘅文字，不停咁樣來回，係需要咁樣去做嘅，先至可以令到個角色咧有唔同嘅層面可以講到嘢啦。然後下面嘅呢個位置咧就係講話有啲乜嘢字佢會避免去講咧，有啲乜嘢內容佢會避免去講咧，包括一啲法律上面嘅嘢啦，一啲價錢上面嘅嘢啦，或者係唔同嘅內容啦。咁你可以呢度自己加一啲文字落去就得，係啦。因為我知道啦，教育上面其實有好多有時有啲字眼未必想啲學生試用嘅時候會講嘅。咁呢個位置咧，其實你可以再自己客製化地去加呢啲文字落去。咁呢一個咧，亦都係我認為喺 AI 數字入面一個好重要一個功能上面嘅嘢。你一定要係有一啲嘢可以avoid到學生去同個 AI 去傾，咁你先可以避免到啲學生會用佢嚟做一啲唔好嘅用途咁樣咯。咁你可以揀一啲唔同嘅 topic 入去，我中意揀晒亦都可以，係啦，揀晒啲字入去。或者你想加其他字，亦都可以喺呢度 type 一個 topic 入去都可以。咁就會避免啲學生同佢 AI 講呢一啲嘅話題啦。好，最後呢個位置咧就係 max response length。咁因為 AI 咧講嘢好重重複複或者係好長嘅，係啦，咁啊會令到嗰個人同佢傾偈嗰個意欲減。咁你可以剔着呢個位置。咁佢就可以揀選到例如佢同佢傾偈嘅數字 around 幾多啦。如果你係拉到400就會講到好長啦。咁我自己覺得50都係一個適當嘅長度嚟嘅。50至100啦，差唔多其實都 OK。咁就會令到佢唔會講得太長。最後咧，我哋就撳一撳 create agent， 咁就可以去到 next step 啦。係啦，你見到佢就會開始整呢一個 character 出嚟啦。我見到有啲可能整角色嘅時候咧，用翻有個女仔角色啊。如果你係用咗可能唔小心未撳啱嗰個掣嘅話咧，可以翻去設定都得嘅。呢度咧有一個編輯嘅掣嘅，撳落去可以 edit， 然之後咧你去翻 after 嗰個版咧，你就可以揀翻嗰個老人家角色噶啦。呢一個位置 after， 咁樣你可以轉翻呢個角色嘅。如果你係唔小心用咗嗰個女仔角色嘅話，好，然之後咧我哋可以撳 start conversation 啦，嘗試一下究竟個 AI 得唔得啦？呢度 block 咗，突然間先。From using microphone， 試下先。喺呢度開翻先。好，咁我預備咗少少問題啦。你可以如果諗唔到有啲咩想問佢嘅話咧，可以嘗試用呢幾個問題問佢嘅。咁我試下先。Hello， 係啦，陳伯，以前黃大仙呢度未有咁多高樓大廈嗰陣係咩樣㗎？睇下先有冇聲，呢個聲有聲。樓大廈嗰陣，成個區都係低矮樓房同埋好多舊式士多茶樓，街坊之間好熟絡，成日喺街口傾偈。樂富遊樂場附近有噴水池，池水逐級而下，好靚㗎。聯合道公園以前下面仲有個湖，湖心亭就建喺湖面上，依家湖填平咗，不過亭仲喺度。成個社區感覺好親切，大家都好有人情味。你想知多啲邊一方面啊？咁我試下問第二題先。我聽講以前樂富有好多徙置大廈，你仲係啊？我唔太明白你嘅意思，可唔可以再講清楚少少你想問咩？如果你有興趣了解黃大仙或者樂富嘅歷史建築、遊樂場、教堂或者散步路線，隨時問我啊。
我聽講以前樂富有好多徙置大廈，你仲記唔記得嗰陣時街坊之間嘅關係係點呢？樂富以前主要係低矮樓房同舊式店鋪，街坊之間好熟絡，成日喺街口傾偈，成個社區感覺好親切，好有人情味。係啦，咁我又試到呢一度先啦。咁我應該會再展示其他嘅平台嘅，但係大家都可以試玩下你哋角色，可以問下關於黃大仙嘅一啲更加深入嘅資料啦。點解呢？因為我哋早排都曾經試過將一啲 AI 嘅機械人帶去唔同學校去試玩啦，俾啲同學玩啦。咁發覺呢，有啲老師去問一啲我冇預備嘅問題俾佢呢，反而都可以答得好詳細。例如我哋預備咗楊利偉嗰啲機械人俾佢傾啦，佢甚至可以問一啲，例如個楊利偉點樣帶一啲樣本翻嚟地球啊，嗰個機械人都會答到你嘅。咁所以你可以嘗試一下問一啲我冇預備嘅問題，去嘗試一下究竟佢可以去到幾深入啦。
係改短，等佢唔好咁長氣，佢就唔再理我啦。佢係啊，直頭將自己瓜掉。Hello 你好。Hello 你好。Hello 你好你好。Hello 你好。大仙像擺落去俾我擺。你好啊，我係陳伯，黃大仙嘅資深街坊，對區內。玩死陳伯。係玩死陳伯。到最後又用到啦，係啦。哦，即係因為咧每一次呢啲就啱嘅，係啊 ，OK，好似啱嘅。好，我俾多1-2分鐘啦，咁我會再講之後嘅內容嘅，係啦。係啊，好 ，OK。好，咁我幫咗一啲來賓啦，咁就 setting 上面，其實咧有一啲 setting 咧，你喺入邊咧，你需要撳嘅，因為咧可能每個電腦佢本身未必係 set 啱咗一開始嗰個輸入嘅語音啦，同埋輸出嘅語音嘅位置。如果第一啦，大家要留意翻就係下面究竟呢度係咪已經開着咗呢個語音位置咧？右下角呢度。係啦。如果佢係本身靜咗音嘅話咧，咁就當然聽唔到聲啦。咁要開翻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你可以撳落去呢個箭嘴呢度。撳落去，咁佢可以 set 翻佢個 microphone 係用邊一個嘅系統去做，同埋 speaker 聽聲呢幾個位置咧係用邊一個去聽聲嘅。如果你撳落去，你見到下面咧喐都唔喐嘅話，你就知道咧佢個咪而家係收唔到聲音，你就要撳落去，可能係microphone array 呢啲位置啊，應該唔係 headset 呢個嘅，係啦。咁你就開翻支咪咧，你見到佢會震下震下，就代表佢係收到聲音啦，咁樣。咁同埋個 speaker 方面啦，你都要改翻啦呢個位置，咁樣，咁你應該就可以聽到嘅聲音啦。我都好。好，咁我見大家都已經試到整到呢個角色啦，咁就大家都已經試咗數字人第一次嘅體驗係點樣？咁佢有可能有啲問題你問咗佢，佢係答到嘅，有啲就答唔到嘅。咁你點樣去試到一個？你覺得佢答得仔唔仔細呢？
有冇人覺得佢 AI 比較聽落去唔係好似真人嘅？你覺唔覺得？係啊。咁我咧會會講一啲更加似真人嘅 AI 俾大家聽下啦，有唔同嘅平台啦。咁呢個咧只係我哋試嘅第一個嘅平台嚟嘅啫。咁我哋會再俾大家睇其他嘅 AI 平台嘅。轉翻先。好，咁我哋而家咧就試咗呢個叫做 DID 啦。其實仲有好多嘅，例如呢個叫做 Accrue 咁樣，係啦。Accrue 咧呢個程式咧都係一個可以做到數字人嘅平台啦。你見到隔離楊利偉呢啲咧，就係用 Accrue 整出嚟㗎，即係佢都會有樣可以傾到偈嘅。但係咧，佢個唔好處就係佢嘅連線咧，其實我成日喺學校有時會試啦，佢唔係好穩定嘅連線。第二樣嘢咧，就係佢會講唔到廣東話，佢淨係可以講到普通話同英文。你同佢講普通話咧，佢答你普通話；佢同你講英文就答你英文咁樣。第三樣嘢咧，就係佢隨住佢嘅收費咧，其實佢有變動啊。我哋一開始用嘅時候係免費，可以同佢講好多嘢啦。但係隨住個時間過咗之後咧，佢而家變咗有一個收費系統，每10秒好似就用每30秒好似用10 credit 咁樣，係啦，佢會咁樣去計算嘅。所以咧我哋暫時咧就少咗用 Accrue 去幫我哋去做 AI 數字人咁啦。咁我呢一啲例如可能 MPI 咧都係有曾經用過 Accrue 去做呢啲數字人嘅。咁而除咗 Accrue 之外，同埋啱啱用嘅 DID 就有呢個 Character AI， 我哋都比較常用嘅一個平台。咁呢個好處係啲乜嘢咧？就係佢連線上面都幾穩定，同埋對答嚟講咧，我哋可以無限地去對答啦。但係佢嘅唔好處亦都好明顯，就係我哋只可以用到廣東話，我哋只可以用普通話同埋英文同佢傾偈，佢係講唔到廣東話嘅。咁今日咧，其實我本身都係想俾大家試啦，但係因為可能啲網絡問題 ，Character AI 咧就試唔到俾大家睇㗎啦。咁樣，咁同埋佢有一個比啱啱用嘅兩個 AI 平台唔好嘅地方咧，就係佢冇一個樣睇到嘅，佢就好似一個你打電話俾社工，好似打電話俾一個老師咁樣同佢傾偈咁樣，咁然之後佢就唔會有樣俾你睇，咁但係佢咧對答係自然嘅，所以我咧有時可能同一啲試玩數字人嘅，所以好快要有一個體驗，知道數字人係乜嘢咧，我都會用 Character AI 去展示俾佢睇。Character AI， 咁你見到相對起3個平台嚟講咧 ，Character AI、DID 個設定相對係簡單啦，同埋好快就可以設定到㗎啦。你見到佢只需要可能放一啲文本入去啦，佢嘅名係乜嘢，佢個聲線係乜嘢，around 可能10分鐘咁樣就會設定到咁樣。咁呢一個咧就係 Character AI， 而我哋今日咧都重點再講另一個嘅平台啦。呢一個平台咧叫做 Chop Reality， 咁對比起啱啱前3個嘅平台咧，佢有個好處喺邊度咧？就係佢解決咗一啲學校嘅痛點，佢可以咧好快地去設定到你哋嘅 AI 角色。你啱我同你玩呢個 DID 嘅時候，我哋用咗幾多時間啦？我哋用咗大概可能20分鐘嘅時間啦，去設定。咁因為我哋而家咧 AI 咧要融入學科。無論係數學、中文、英文唔同科目都好，都要做到自己一個 AI 嘅一啲相關嘅嘢啦咁樣。而呢個平台嘅好處咧，就係佢設定咧非常之簡單。咁我陣間會直接展示俾大家睇下咁樣。咁呢個平台咧係由理大嘅學生去研發啦，咁亦都係得到咗2個唔同嘅基金支援啦。咁所以咧係可靠嘅一個平台嚟嘅。咁咧呢個平台咧可以做啲乜嘢咧？就係佢會有一個後端。咩意思咧？啱啱我同大家用嘅呢啲數字人嘅時候，你有冇發現其實咧佢唔係好記得你之前講嘅嘢，同埋你可能一啲教育上面需要用到嘅話咧，你啱個 AI 其實係做唔到㗎，因為佢冇一啲平台去 check 住究竟你同個 AI 講咗啲乜嘢，亦都冇後台嘅數據，亦都冇學習嘅成果。而呢個 Chop Reality 咧，其實就係對準住呢一樣嘢嘅痛點去做，佢可以做到教育嘅作用，係啦。咁同時間啦。佢可以講到廣東話，甚至係文言文，即係我哋可以做一個孔子嘅角色啦。佢唔會好生硬地可能講個嘅字啊，係啊，佢會講一啲真係嘅詩句俾你聽，去做到呢一樣嘢嘅咁
樣。咁所以我哋會即刻試下呢個 Chat Reality 俾大家睇啦。同時間，因為我哋今日都已經整咗呢個 AI 數字人，咁我就唔令大家唔使去重複去做一次啦。咁樣，咁我去翻呢一邊先。咁我試一試 Chat Reality 呢個平台俾大家睇啦。OK。好，咁你如果今日嘅來賓嚟到呢一度啦，你哋有用到你哋嘅email 去申請你有 email 係報名嘅，咁你哋嘅 email 咧已經係set 咗喺呢一個平台申請咗帳號㗎啦。咁而個密碼咧就係你哋個電話號碼。咁所以如果你哋可能之後想再試呢個平台嘅話咧，只需要入翻去 Chat Reality 嘅呢個網站，然之後打翻你個 email。登入翻，打翻個電話號碼就可以做你嘅密碼，就可以入到嚟呢個平台。咁 set 咗咧，大家都已經有一次嘅試製作 AI 數字人嘅機會啦，同埋有50次嘅對話嘅一個嘅次數次數嘅咁樣。咁你見到入邊咧我已經整咗好多嘅 AI 機械人啦。點解咧？因為曾經都有同一啲 SEN 嘅學校係啦，會試過咁樣，原來可以整一啲 SEN 對答嘅機械人嘅喎，係啦。咁所以咧就有啲之前嘅作品喺度啦。咁其實呢個 AI 平台我啱講話好易用啦，咁我即刻就試俾你哋睇，究竟整一個機械人需要做啲乜嘢咧？咁首先入到嚟啦，可以撳創建新機械人，撳一下，然之後就 set 佢嘅名啦。咁我哋 set 翻佢嘅名就叫做陳伯啦。改翻個名，然後咧就即刻下一步，咁我哋可以上傳翻個圖片上去嘅，咁啱我哋呢個翻角色啦，撳翻落去，咁樣就得㗎啦。咁亦都可以編輯背景，我哋可以揀翻唔同嘅圖像，係分開去做嘅。睇下先，張圖片咧。唔緊要，係啦，好啱應該下載咗喎呢個，等陣啊，下載埋張圖片先。好，下載完啦，咁我上傳翻上去，揀翻個背景圖片，應用，咁我就下一步。然之後咧，我就可以 set 翻啱啱嘅男聲嘅，對比起啱啱嘅我哋用 DID 咧，我啱又講到啦，其實佢得一兩種聲音可以揀啦，但係呢度全部都可以用嘅廣東話可以用到嘅聲音嚟嘅。咁我就揀翻男聲，成年嘅人長者啦。咁我聽下呢把聲先。刪咗聲。你好，我係你嘅 AI 助手，好高興認識你。係啦，咁我嚟呢個聲音，我覺得都幾好啊，比較似一個老人家，比起啱啱 DID 嘅平台更加多選擇。咁我就咁開啟 AI 影像工作室啦。然之後咧，我就撳生成3種動畫，撳一下，咁我就可以開始㗎啦。咁呢一個平台咧都唔會需要你停住喺呢個畫面嗰度嘅，咁我直接可以撳關閉，佢都會繼續生成嘅。咁我可以關閉咗佢先。然之後我就撳下一步，然之後咧呢個位置我可以揀翻啦，都係啦。我有講過，如果你 set 一個數字人嘅時候咧，都要 set 佢嘅一啲唔同嘅 personality 啦。咁我可以揀佢嘅説話風格，咁就唔好講文言文啦，好奇怪啊嘛，因為佢唔係古人。咁我揀翻口語啦，佢係有少少幽默嘅，可以揀嘅。咁亦都咧有一個叫做回答模式喺度。咁呢個係我重點想講嘅一樣嘢。咁大家有冇用過一啲large language model， 可能係 ChatGPT 或者 Gemini 去做你哋嘅search research 嘅一啲嘢？例如我想叫佢做一篇400字嘅文章俾我，咁 AI 會點樣做啊？係啊 ，AI 會直接成篇由零可能打晒出嚟咁樣。咁而呢一樣嘢咧，對於學習學生教育嚟講咧，其實唔係一個好事嚟嘅。咁而呢一個平台咧，做完一個數字人咧，其實就係可以做到。究竟佢係咪會直接俾答案你啊？還是佢引導你去揾呢個答案出嚟咧？咁呢個位置就可以 set 啦。究竟佢係直接給答案，引導後再給答案，定係絕對唔會俾答案你？咁你可以揀翻選。咁
咁當你去問一個問題嘅時候，佢嘅作可能一篇400字嘅文章，佢會引導你去做呢篇文章，而唔係直接幫你去做呢個文章。咁亦都係點解呢個平台係專課教育嘅原因咁樣。咁我哋可以撳可能不直接給答案啦，或者係啦。咁但係呢個我哋而家整一個係導賞員啦，咁我就咁直接給答案就可以啦。咁呢個位置就係講緊啱啱嘅嗰條3條影片已經完成咗製作。咁我就下面嘅呢個位置咧係知識餵養啊嘛，我需要貼上文字，咁我撳翻貼上文字，然之後將呢一段嘅文字都 copy 晒落去，複製，咁然之後翻去 Copility 呢度 paste， 然之後撳解釋，佢就會開始喺文章入邊揾翻乜嘢嘅重點，有幾多個 topic， 佢會喺入邊揾得翻晒出嚟嘅。咁呢個我哋叫佢做提取知識庫啦。點解？係要等一陣好。好。loading 緊。好，咁有冇來賓係依家試下開呢個平台嘗試一下自己用 email 都可以登入到嘅電話號碼？係，我試下再嚟多次呢個位置。唔好意思啊。你好，我係你嘅 AI 助手，好高興認識你。好，試多次啦。係咁啊，文字上面咧，佢可能係要複製啦，跟住之後貼上呢個位置啦。試一次。OK， 然之後咧，我哋可以撳下一步啦，咁樣。然之後最後呢個位置咧，我哋就可以 set 啦。究竟我哋係任何擁有連結的人都可以試到呢個 AI 嘅聊天機器人啦，還是係特定群組咧？係啦，咁我哋可以設定嘅。最後咧就係呢個叫做安全過濾強度。咁啱有講到啦，你可以設定究竟佢有邊一啲文字字眼，究竟係唔想個學生同佢會傾到嘅。咁佢可以設定到，例如可能一啲強，如果係嚴格嘅話咧。如果當啲學生一講一啲奇怪嘅字眼，佢就會直接 cut 咗你，唔同你傾偈。但係如果你係標準嘅話咧，就會將你個話題繞過去，就唔會同你傾嗰個話題。咁你可以自定義嘅，甚至自定義啲乜嘢嘅字啊，佢唔想同你傾啦，咁樣你都可以設定到。咁呢個同啱啱 avoid 嗰樣嘢係一模一樣嘅。咁最後咧，你就撳完成及發布就可以㗎啦。咁樣，咁呢個位置我 skip 咗先。好，因為佢需要時間。好，咁如果完成咗嘅話咧，你就可以撳翻你啱啱整嘅嗰隻角色出嚟啦。咁呢一隻角色咧就係啱啱整咗出嚟嘅。喂，後生仔，不如我行帶你睇下黃大仙啲舊風貌。係啦。Hello， 你好。好。
可能有啲試一試先。喂，後生仔，不如我行帶你睇下黃大仙啲舊風貌。咁我例如問翻佢一啲啱啱預備咗嘅問題啦，睇下先。陳伯，以前黃大仙呢度未有咁多高樓大廈嗰陣係點樣㗎？如果唔得，係啦，睇下點樣先，係啦，可能網絡問題。OK， 係咁可能因為啲網絡問題，佢暫時未出到嗰個文字同聲音啦。咁呢個呢，就係 True Reality 嘅用法啦，亦都係製作你見到其實都係相對於簡單嘅咁樣，咁同埋可以講到廣東話啦，聲音都係相對於自然咁樣啦。咁呢個呢 True Reality 呢，我已經將你哋個帳號呢 set 咗啦。咁如果一陣間你可能試到你個 email，或者個電話號碼係入唔到去密碼嘅話呢，咁我陣間我會你可以再同我講啦，我會再幫你設定翻咁樣嘅，係啦，咁樣，因為可能有啲來賓呢冇 set 到個 email 啊咁嗰啲，咁而呢一個位置呢，就嚟到呢一度啦，咁就大家都已經試做咗一個數字人啦，亦都講咗好多關於數字人嘅基本邏輯，點樣去製作，咁就如果你之後想整一啲其他嘅數字人呢，你都可以嘗試用啱啱我講嘅嗰啲平台咁樣，咁依家呢。呢一度咧嘅時間咧就我數字人嘅位置差唔多啦，咁我交翻俾 Becky 去講關於先導計劃嘅嘢啦。好。我都係個 cam。哦，等啦。好啊，唔該晒 Alpha， 係咪大家都做到啦？係嘛？都我諗都我一路行都見到有好多成喎。其實我想話啱啱 Alphas 好謙虛啊。其實我哋啱啱咧介紹 True Reality 咧，其實我哋自家研發嘅平台嚟㗎。咁其實咧我哋其實好似啱啱 Alphas 都有去提過啦。其實我哋啱啱咧咪試緊用DID 啊或者阿 Cool 嗰啲咧，其實相對好複雜啊。係啊，咁其實我哋因為平時我哋都係喺中小學入邊多，其實 for 老師嚟講咧，其實可能係難掌握。咁所以其實我哋就專登研發咗咧 True Reality 呢個 platform， 咁其實啱啱阿 Alphas 都有示範到，其實最簡單啦，5分鐘其實老師可以做到一個數字人咯，係啊，咁呢個可以之後有興趣就再詳細啲去講。咁咧呢個咧邀請大家可以影低啊，因為其實咧嗱左邊嗰個咧其實係成個流程嚟嘅。咁都清晰㗎啦，我哋都試過嘅，係啦。咁而 True Reality 咧嗰個 demo account 咧，其實就用翻老師登記今次 workshop 嘅 email， 咁用翻自己登記嗰個手提電話就 OK。咁咧你見有個 QR code 嘅，咁就係啱啱阿 Alpha 示範咧嗰啲素材啊，係咁你其實入邊係一個 Google Link 嚟嘅，入邊有個 3D model 啦，有個 background 啦，同埋有啲內容嘅，咁大家可以翻去試咯，咁可以影低依個先，係啦，咁又如果喺 True Reality 嗰度有問題咧，我哋之後可以再講咯，可以再傾我哋好嘛？係啊，可以先影低咯。好。有編成書。係啦，咁咧如果大家翻去再試咧 ，download 咗孔子之後咧，其實都會做到類似咁嘅效果㗎啦，其實。只係分是非，四樣齊備，先係君子。因為我哋入邊咧俾咗啲好簡單啦，一啲《論語》嘅資料啊，咁其實試下5分鐘 input 一啲資料，用翻呢啲 3D model 就會做到呢啲效果。好，咁啊我哋到今日 workshop 嘅尾聲啦，咁就我諗我都詳細去講一講我哋成個先導計劃入邊嘅內容啦，因為其實啱啱好似阿 Ricky 啦、明報啦，其實都有簡單介紹過佢哋今次嘅即係可以支持到嘅內容啦，係啦，咁咧簡單去講，咁其實咧我哋今日咧
都好多謝大家出席。我哋已經完成咗我哋第一階段啦。咁其實嚟緊呢，我哋都會繼續有老師工作坊嘅，因為其實我哋都好開心，因為今次個反應好好喎。咁我哋都聽到好多老師咧話想參與想出席，但係今日未必有時間。咁所以我哋嚟緊試後活動啦，6、7月嘅時間我哋會做第2次嘅，係啦。咁呢個係一個免費老師工作坊，跟住去到第2階段啦。嚟緊啦，我哋希望咧，其實可以暑假，即係最快係暑假啦，甚至可能係9月之後。咁其實我哋 Index 咧會有個到校服務嘅，咁就係俾學生啦，就唔係老師學啦，就係俾學生。咁我哋都係會用翻明報個資料庫啦，咁我哋都會用翻 SDG 做主題嘅。咁入邊咧實際我哋就有8個鐘嘅時間。咁另外啦就係我哋有明報嘅活動嘅，有2次資訊素養嘅課程，咁啊各自3個鐘。咁呢度叫做第2階段。咁而入邊咧其實啱啱開始嘅時候咧，阿 Ricky 都有去提到，其實入邊咧大家HKIT 嘅同學仔啦、大專生啦，其實都有機會會同啲中小學生一齊交流去協作成件事嘅，就唔係純粹我哋 Index 去教啲同學仔咯，係因為我哋希望可以入邊有個 teamwork 啦，同埋其實啱啱都有分享到咧，其實大專院校喺呢方面有其他嘅發展嘅，即係唔係純粹喺教學上邊或者啲機械或者主播啊，咁呢啲佢哋都留翻俾佢哋去分享。咁跟住去到第3階段啦，其實啱啱阿 Fanny 都有介紹過，就係成果展示同埋嘉許禮嗰一部分。咁就成件事入邊咧，啱啱我哋講話，我哋喺會展今年年尾啦，暫定係11月或者12月咧會有個明報嘉許禮。咁同埋咧，其實入邊都會包翻有一啲成果展示同埋明報嘅報導，咁呢度咧其實就係成個先導計劃嘅內容嚟嘅。咁而家咧，我哋暫定我哋呢件事啦，希望每間學校可以有15位學生同埋老師一齊參與。咁係啦，咁內容我哋大致上就會係咁樣。咁咧有2個重要日子嘅。係啦，因為其實我哋呢個係先導計劃啦，咁希望我哋後邊日子咧，希望可以再推進喺比其他更加多嘅中小學嘅，咁咧所以我哋而家今日係5月8號。5月8號係啦，咁我哋希望咧收集多啲意向書，咁我哋6月20號咧就會截止呢個日子。咁跟住如果去到真係嗰個成個合作嘅確認咧，我哋就會去到今年8月20號，希望爭取咧我哋暑假9月我哋可以開始件事，因為其實我哋想把握時間咧，可以大家做多啲作品咧，喺11、2月明報嘅嘉許禮入邊可以有做展示，同埋可以攞個嘉許獎狀咁樣咯。係啦，咁就我諗少少結論啦。咁就如果大家咧對製作數字人有問題咧，可以留低，可以再繼續傾嘅，係啦。咁我諗同埋我哋啱啱我都有提過，其實點解我哋要做呢個計劃咧？其實因為我哋一路咧同大專院校、大學咧都好多合作，我哋見到佢喺依方面嘅範疇咧，其實佢哋推進得好快，但係咧中小學好似未開始或者未係好盛行啦。咁同埋我哋咧本身都睇到，其實如果喺 multimedia 上邊，可能之前大家老師喺學校都會做啲 AI 漫畫、AI 動畫啦。咁但係其實我哋會話數字人咧一定係嚟緊一個不可缺嘅元素嚟嘅，因為其實我諗大家可能有時睇 social media 咧，其實而家好多都話都唔知係真人定假人咧，依類咧係佢同埋其實我哋自己有睇好多 social media， 有啲 virtual idol 啦，其實都係依個方向嘅發展咯。咁所以其實今次好好，我哋成個諗法咧HKIT 好支持啦，明報好支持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入邊係啊，我哋都專登設計到咧咩元素都有㗎，其實已經係即係我哋有到校服務啦，又可以接到新科技啦，我哋有傳媒宣傳啦，亦都有嘉許認可啦，咁樣咯。咁就希望大家老師可以多多支持我哋啦，係啦咁咯。咁就少少結論啦。其實我哋會話咧，數字人咧唔可能取代教學嘅，因為其實始終人同人個接觸係好有溫度。咁但係其實我哋可以讓學生利用 AI 去資料搜集啦。其實啱啱阿 Alpha 成個流程都去 present 過一次，其實資料搜集嗰部分係好緊要，更加可能我哋要揾到一啲合適或者準確嘅資料更加重要呢個概念。咁其實呢個部分咧，就明報就會好着重呢方面。咁所以我哋今次都刻意同明報有呢方面合作啦。咁另外就係語文表達啦，同一啲價值觀結合起嚟，讓學生咧可以做一個互動啦，可以講故仔，可以解釋概念嘅成果展示咯。係啊，其實呢個就係我哋成個諗法。係啦，咁就睇下大家有冇咩問題先，好唔好啊？有冇啊？
如果冇咧，我哋今日就到呢度差唔多啦，咁就可以留低隨便交流多一陣啦，或者譬如老師會唔會可能對個先導計劃係有問題嘅，有其他諗法嘅，咁都可以同負責同事去溝通一下咁咯。咁今日都唔該晒 HKIT 同埋同學仔先，好嘛？唔該晒。